喂，係點稱呼你先？魚蛋點啊魚蛋？係我而家係一個中五學生啦。咁我就想講一講，我近排有個困擾，我一個同學俾咗一個好撚大嘅困擾我。係咩困擾咧？魚蛋，事緣咧，嗰個同學咧就有俾人吉啊啲情緒咩啊？你係咪俾人吉啊？我唔係俾佢冇棍嘅，吉魚蛋啊？吓？唔係冇棍嘅。OK。佢冇棍嘅，係佢冇棍嘅。咁事緣咧，佢就有啲情緒病嘅。佢係點講咧？有啲自戀啦，情緒比較易波動嗰啲人嚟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咧就因為有啲事咧，就唔知點解咧釘撚住追住我嚟搞。嗰啲事咩點解唔重要啦？吓？即係總言之有條白卡仔就係咁搞鳩你。白卡你咧追住我嚟玩。女嚟㗎？嚇，女嚟㗎。俾女玩你執到啦。喂，屌，唔係呢個問題。咁大佬啊，我俾靚女玩咁樣好開心啊，我夠啊，好開心我唔會打上嚟啦咁。係，佢係咩人嚟嘅咧？佢係咩人？佢係學生咯，咩人？但係好柒嘅。係都幾柒嘅。好柒嘅學生，係咪？係柒嘅學生，即係喺堂上面會無啦啦大嗌嗰啲啦，你當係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我就思疑佢係想溝你。佢係想溝我啊？咪就係咯。點解佢會搞鳩我咧？係咯。就因為咧，我個 friend 咧就話俾佢知我中意佢。咁啱啊！你係啊？佢係咪叫燒賣啊？佢唔係叫燒賣。我係燒賣，你係魚蛋。然之後佢喺堂上面咧就無啦啦大嗌話我係咪中意佢，或者係魚蛋你係咪中意我？係啊，屌係啊！你呢個時候企起身大嗌屎！仆街啦！屌，唔好做鳩我真係好撚柒㗎嘛！點樣咧？係點樣咧？呢件事係已經傳揚到去成班老師都知撚到嘅話，係好撚柒嘅已經係。咁我就是幼稚啊嘛，有咩辦法啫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想咧諗住兇鳩佢咧，睇下會唔會咧會唔會死心啦？你點樣兇佢先？佢面皮勁撚厚喎，兇撚完咧仲加嚴重咗喎。係你諗住點樣兇佢法先？因為呢度你要為自己嘅言論負翻責任噶喎。我面鳩佢咯。我面佢啫，我以為你講話乜撚嘢咩再跟住我就懟冧你嗰啲啊！屌你老味！你唔講唔知啊！仲有一次咧，佢問我仲要同佢一齊翻屋企，點屌喂？同佢跟你翻屋企？佢叫我喂，不如一齊翻屋企啊！我哋我屌你啦！我同你三唔識七，你唔好叫我同佢一齊翻屋企啦！哦，咁你點啊？咁你點同佢講啊？我係咯，點同佢講啊？我咪即刻唔理咯，我咪即刻跑走咗咯。跑走啊？係啊，屌！嗰時放學啊嘛，好柒喎老友，戇鳩，有得走就走啦。好撚柒喎！你跑走呢嘢好撚柒。我都唔知細啲。屌你老母 check 啲人話曬命，你老母你成日俾個醜女一齊，你成日俾個醜女追，屌你老母！喂，師兄，醜女都係肉好過去自足啊嘛，係咪先？燒埋魚蛋，魚蛋係咪啊？係咪先？你中幾話魚蛋？我form 5。form 5咁就即係俾個女仔就你有冇拍過拖啊？魚蛋？我試過一次。試過一次啦，咁就對上次嗰一個。拍拖嗰陣時佢未搞，佢拍拖嗰陣時佢冇做鳩我。咁拍拖嗰陣時嗰個女仔係靚女嚟嘅，定係都係好似阿燒賣咁嘅？正常啦，即係正常。好過燒賣啦。係啊。好過燒賣，咁而家就散咗啦。咁而家就有個女仔就追你，係咪？即係你一定唔會接受佢噶啦，講到明噶啦。一定唔會啊，因為佢真係太過白卡。係即係白卡之餘又樣衰咁樣。啱。定係主要原因係咩啊？其實你即係你唔會接受阿燒賣。主要原因係白卡咯，主要原因係白卡。主要原因係白卡，即係樣都唔係問題，OK 嘅其實樣。係。
個樣唔係 OK 咯，但係如果佢唔係白卡，佢個樣樣衰，我都唔會對佢有咩反感咯。OK， 咁啊，如果燒賣即係你有聽緊嘅話，就收斂下啦，有機會噶。佢收斂唔撚到。唔係，如果佢收斂下，係咪有機會？屌你！佢克制啲。如果佢克制啲，係咪有機會？你俾個答案啊，燒賣魚蛋。咩啊？如果佢克制啲，佢自律啲，係咪佢會有機會吉到你粒魚蛋？唔會啊！屌你啊！咁關白卡撚事啊！唔會啊！咁你講咩白卡啫？喂，我哋打你根本係嫌人樣衰！乜柒啫嘛！屌你！一齊講啊！知唔知？屌你個英文老師啊！特登去擺我喺佢隔離啊！特登掃鳩我啊！而家唔係你講嗰啲乜撚嘢白卡乜乜柒柒乜撚嘢事先啊？你咪我好老實講啦，阿魚蛋，你一啲唔想聽嘅説話，想唔想聽啊？唔啱聽噶啦，講到明就講。我只能夠講喺你同我 share 呢段過程入邊，你笑得好開心，因為好撚柒啊！唔係柒嗰種，係好清晰嗰一種，係好 pure、好 true、好唔資本主義嘅笑容。屌，仆街！我講真嘅，我講真嘅，我內心唔係咁樣諗。我講唔係講真，係呃唔到人嘅。仆街啦！今次水洗都唔清。唔係水洗都唔清，而係咩？既然你都有 feel 嘅時候，不如大膽少少。唉，好冇？我冚唔落啊！魚蛋咩啊？我冚唔落先過嚟揾你啫嘛！冚唔落啫？點冚唔落啫？冚真係冚唔撚落。你要記住一樣嘢啊！至少係咪？佢好中意你。佢好中意我，但係唉。魚蛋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嘅。好冇啊？阿魚蛋。唉，橫掂死就死咗佢啦！聽日就揾佢啦！屌。聽日就一齊啦，係咪？唔知啊。試試佢啊！唉，好。好嘛？多謝床哥。其實你係爭少少勇氣嘅啫，好嘛？但係放心，我聽得出你嗰個純真嘅笑容，咁清晰嘅笑容，咁唔資本主義嘅笑容，係呃唔到我噶。愛很簡單，送俾你，師兄。係。好冇？拜拜。